過年嗰個時候，想問有啲咩會做啊？我哋咪條村燒下金銀芝士，祈下福拜下神咯。發元寶之前咧，身邊有啲容易惹火啲嘢咧，就盡量擺低。燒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冚翻佢。滅火筒咧就喺度隔離呢個位置呢度，預防萬一。即係新鄉村咧，隨時有滅火筒嘅。拜完神咧，我等到啲蠟燭燒晒，啲嘢燒晒，我先會還開嘅。安全第一。萬一真係有呢個失火嘅情況，咁會係點樣處理呢？我消防員就會好快到場，打開個消防山嘅水喉接駁。咁我哋條村都確保唔會擺放太多雜物同埋車輛。希望咁多位村民就唔好因為一人之變就影響晒成條村嘅安全。其實屯門區咧都有幾棟嘅大廈咧係三皇大廈嚟嘅，通常面對嘅情況咧都係環境啊，喺管理方面咧都要靠咧街坊自己嘅自律。政府都做咗好多嘅工作㗎啦，定期咧嚟呢度進行啲巡查。關於防火嘅安全啦，有幾樣嘢我諗我哋都要留意嘅。第一就係咧插蘇頭咧就唔好有過多嘅電器一齊插住啦。如果出遠門嗰陣時咧，就將所有嘅電掣咧熄咗佢，或者咧掹走個插蘇。第三啦，家居嘅環境方面咧，唔好太多嘅雜物啦。如果我哋真係遇到失火嘅情況咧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去開啲防喉轆，進行一啲嘅灌救啦。打破火警中製玻璃，轉逆時針轉動開啟來水掣，拉響消防喉轆絞盤拉出膠喉，射開啟後嘴掣，射向火嘅底部。任何嘅消防門都要經常關閉嘅。如果遇到任何走火警嘅情況，亦都可以防火防煙嘅。屯門嘅特別之處咧，就有避風塘嘅。咁我哋每年咧漁民咧，我喺新年同埋休漁期間咧，都會進行呢個海上嘅防火演習嘅。最後希望屯門呢個社區更加安全、更加美好。希望大家可以做好冬防，過一個開開心心嘅農曆新年。祝大家新年快樂！